咚咚咚咚！哇！東華幼稚園奇趣頻道。華華，你有冇有心事啊？做乜自己一個人坐埋一邊嘅呢？又唔開心，不如同我講啦，睇下我幫唔幫到你。唔好睇我哋小朋友人仔細細，其實喺情緒上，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因素而有所變化。但係遇上唔穩定嘅情緒時，學校又可以點幫到我哋呢？當小朋友有情緒嘅狀態，唔識得用言語去表達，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學校嘅老師會透過美藝活動去抒發小朋友嘅情緒，將佢哋內心世界表達出嚟㗎啦。我見到你好似喊緊唔開心嘅，發生咩事啊？落緊雨，想玩上滑梯，所以就唔開心。咁你有咩方法去解決啊？晴天媽媽再帶我去玩上滑梯，我就會開心返㗎啦。好啊，都係一個好方法喎。見到小朋友有唔開心，可以同佢玩下，傾下偈，對穩定情緒好有幫助㗎。有情緒係在所難免嘅，但其實我哋可以諗方法去處理，例如好朋友、老師或者屋企人去傾偈，甚至透過唔同嘅活動去抒發感情。理想情緒絕對唔係孤單一個㗎，等我哋都做返自己情緒嘅小主人啦！我哋今集好唔好睇啊？記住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讚好同分享，我哋下集再見。